會，歡迎嚟到三合會講黃賭毒嘅時間。正哥，大家好，聽日就大賽日子啦。咁啊，聽日可以3場可以玩下嘅。係。咁咧，聽日咧就第3場開始就買翻大倉啦。咁咧就買翻1號野飛馳，就搭翻莫雷拉嗰隻人人有餘。呢場咧就係第3場1-5單 Q， 係野地嘅。係。跟住咧做第5場啦。咁第5場咧就係冇啦嘅隻嘉應高升。咁啊腳咧就買翻咧就你見夢想拖埋隻驕陽明區咯。係啦。咁啊呢場就買翻本地馬噶啦，都係買一隻日本馬。咁1拖2號6號。係啦。跟住到第8場啦。係。咁第8場咧就係我咧就中意嚟過香港嗰隻自由島。係。睇下專團隻馬可以騎成點咯。咁啊11號做膽自由島。係。就拖1號。哥利巨人。再搭埋隻3號隻現琴高就。應該呢場馬係呢幾隻馬跑噶啦。先見咧麥道朗睇下點樣發揮啦。呢場馬應該係呢4隻外來馬跑嘅。先咪計，因為冇浪漫勇士喺度係要買呢幾隻嘅。好。咁聽日就係咁多啦。好。咁就多謝晒啦，大家贏多啲啦。好啦。OK，好啦。好，thank you，好，拜拜。